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啲路係咪好舒服啊？沿住嗰度咯。去到咩樓去㗎？邊度落？哦，兜圈啊？得。嗰度係條路啊？呢度哇，幾叻仔！片車哦，呢度有個。呢啲路凳啲咯。嗰個係啊，一出就要跟嗰條路噶啦。你呢度就可以喺屋村裏邊咯，一出到去就無啦啦有其中一段係馬路噶啦。即係如果佢 ready 可以出去㗎。咩啊？因為佢會斷開㗎嘛。香港單車徑出名嘅地方係，佢一斷開你就要經驗馬路㗎啦。如果唔係就無啦啦上天橋咯，或者落隧道咯，或者無啦啦落地推車過。諗咩啊，師母？其實咧，多埋啲聽先。如果天主教嗰啲咧請人都可以試下。咁所以咧，佢會請你啊？可能啊，佢請得差嘛意思。佢當你係微信咁樣請你咯，可能。冇所謂啦，有所謂咩？哇，咁勁嘅咩？咁開放嘅咩？我哋師母。搞下，咁因為天主教嗰啲多啲殘疾。咁所以咧？所以去下都無妨㗎。你覺得你老公搞太達仲唔夠多啊？搞禮儀仲唔夠多？你請多啲嘛，又可以知道下人哋宗教係點。如果佢肯請我，哇，好開明喎！因為我你師母。就係見到個天主教落壓咗，咁我就諗，其實天主教都得啊，咁靚嘅後邊啲圖畫，好開明喎！我哋師母。唔係啊，真係。唔係咩？ 我哋師母啊最 open minded 啦。咩啊？咁係咁噶啦，唔係話俾你聽冇乜車咯，但係有 short 啦，睇住蹬一蹬嘅。好定喎，師母。咁大條路嚟俾你踩，梗係啦。所以話馬路係最好嘅啦。好啊，你見路咪行咯。車路咁樣兜一圈都兜晒成個村。車路兜一圈，兜晒成個村。